OK， 今日咧我就會講下咧 iPhone 啦。咁咧唔使一定要 iPhone 17啦，唔使一定要 iPhone 17 Pro Max 啦。呢個咧，總之你有 iOS 嘅26.1咧，咁做到呢啲咁嘅功能嘅。咁我今日教你乜嘢咧？就係點樣可以 set up 到呢啲咁嘅 icon 啊嘅顏色。OK， 咁咧有4個嘅唔同嘅功能啦。咁但係咧iOS 嘅26咧，佢有2個嘅設計咧係啱啱先新出嚟嘅，咁我就諗住幫你哋 review 下，咁你哋會知道會發生咩事嘅。OK， 咁我今日咧就會用一個 screen recording 咧去介紹呢一個嘅功能啦。仲未撳 subscribe 啦，咁我就即將開始啦。咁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要喺個空間嗰度 ，OK， 求其個空間嗰度撳實佢。咁你會見到咧好多啲嘢咧就彈嚟彈去嘅。喺上邊呢一 part 咧，你會見到有一個好似editing 啦，咁你撳上邊個 part， 咁你會見到有一個咧叫做自定嘅 ，OK， 咁我哋就去自定。咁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咧下邊咧就有幾種方式嘅，咁咧我哋咧就而家咧就要去呢啲唔同嘅功能啦 ，OK， 咁第一個咧就係你個電話係咩顏色，譬如話而家呢個咧就係藍色啦，你會見到啦。藍色嘅 iPhone 17，咁變咗咧呢一個咧就會同你嗰個電話顏色一模一樣嘅，都係藍色嘅。OK， 呢個就第一個啦。咁第二個係咩嚟咧？第二個咧就係如果 OK 講緊係如果你 iPhone 即係喺 Apple 嘅鋪頭嗰度買咗佢哋嘅 case 嘅話咧，呢個第二個咧就會跟住你嗰個咩 case， 嗰個顏色咩 case 嘅話咧，佢就跟住個顏色嘅。譬如話，如果你 case 係橙色嘅話咧，佢會出現咧就係橙色嘅。如果你個 case 係深藍色嘅話咧，佢個 icon 咧就會變咗深藍色嘅。佢呢一個咧唔知點樣做得到咧，係可以根據你個 case 咩顏色咧就配翻入去嘅。呢個真係非常之好用啦。咁第三個咧，呢一個咧就係你自己設計嘅顏色啦。譬如話我要紅色嘅話，咁你咪睇下你要邊種紅色啦，顏色啦。呢度上面可以校顏色，你會見到咧上邊咧就全部啲顏色就轉晒嘅。OK， 我俾你睇睇啦，全部啲顏色係轉晒嘅。OK。咁咧就之後咧，你要知道咧，就係如果你譬如話你好似我咁樣啦，我唔會喺蘋果店買 case 噶嘛，咁我變咗咧我就自己去校顏色啦，見唔見到？譬如話我中意藍色咪咁樣藍色，紫色咪紫色咯，就咁樣樣嘅。咁你會見到我而家咧嗰個 iPhone 咧就咁嘅顏色嘅。第四個嘅功能咧就係佢有呢一樣嘢啦，跟住之後咧你係可以移，譬如話我要黑色嘅背景嘅。OK， 黑色嘅呢個背景呢個顏色嘅話咧，咁個 icon 咧就跟住呢個顏色去做啦。一放嘅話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咧你嗰個 icon 咧就係黑色啦，見唔見到？所以變咗你咪自己去揀咯。你又可以又再好似綠色咁樣啦，咁你咪去到綠色咯。咁你變咗咧，你要見到咧嗰個嘅 icon 咧就咁嘅顏色啦。OK， 所以變咗今集咧就教你呢4個嘅選擇啦，但係咧下邊咧頭2個咧就係全新功能，係個iOS 嘅26先做得到嘅。OK， 喺上邊呢一 part 咧係一個係好普通一個方式咧，去幫你去即係 Apple 幫你去自己揀嘅顏色嘅。OK， 透明啊、唔透明啊，以上去推嘅。咁咧就之後咧不同色調咧就係呢一集嘅功能啦。希望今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